上次咧，我哋就已經介紹到玄奘法師去到那爛陀寺咯，咁即係去到目的地啦，終於達成個願望。咁啊，見到呢個正法藏，即係戒賢論師，而正法藏亦都同佢講起咧，佢3年前啊係有3個菩薩預言啦，呢個玄奘法師會嚟跟佢學瑜伽師地論嘅，叫佢好好去教佢。而家呢個夢中嘅預言都應驗咗咧，所有師徒都好開心。好啦，咁跟住咧拜見咗正法藏之後咧，就延日遲出。咁跟住就咧，嗰啲真人就安排佢個住宿咯，就向右日王院。因為王院咧就係那爛陀寺啊，佢嗰個興建嘅時候咧，其中一個國王就起咗一個院落嘅。佢有幾個院嘅，因為我哋睇翻佢嗰個設計係咪睇一間間房啊，一座座咁樣樣嘅。好啦，咁咧就安置佢響覺賢，覺賢就係咧幫呢個戒賢論師敘述翻嗰個夢中嗰個情景。咁佢就安排佢同佢一齊同一層啦。咁就第4重閣，即係最高嗰層。咁咧就7日供養之後咧，更安置上房喎，即係再好啲嘅房間俾佢。咁即係話好隆重咁樣去接待呢個玄奘法師，而且咧就安排喺護法菩薩房北。護法菩薩就係戒賢論師嘅師傅嚟嘅，所以咧佢哋係有個師徒嘅傳承嘅關係。咁玄奘法師係最佩服呢個護法菩薩嘅。好啦，咁咧就喺護法菩薩即係以前住嗰間房嘅北面，咁就再加諸供給。嗰啲供養再多啲啦，即係每日需要嘅嘢咧，再補充多啲。咁每一日咧就得到啲乜嘢食物咧？就有個占布羅果120粒。咁呢個占布羅果係啲乜嘢嘢咧？咁大概查過咧，就係呢個梵文嘅名 Tambula， 叫占布羅或者叫丹普羅。丹普羅好似準確啲添啊嚇，呢個音。或者叫丹布羅。好啦，佢咧係屬於咧一種爬藤類嘅植物，咁都係響印度啊、錫蘭、緬甸嗰一帶熱帶地方有嘅。咁呢一種咧，佢話佢個葉咧有啲香氣，就如果加少量嘅檳榔子咧，同埋啲生石灰咀嚼咧，可以咧幫助消化嘅，同埋咧甚至乎咧可以咧抵得住肚餓添。咁係咧呢一個咧係亦都有好多人咧就係食咗之後咧，當係一種咧就係幫助消化嘅作用。呢一種大家有冇食過？即係知道下啦。如果將來有機會去印度或者係呢啲熱帶地方啊，可以留意下呢一種係啲乜嘢嘢。咁應該都係一啲好難得嘅食物啦，或者啲好好嘅食物。咁因為去供奉呢位玄奘法師啊嘛，咁應該得啲好嘅嘢啦。檳榔子咧就有20果。豆蔻又係20果，龍腦香呢啲樟腦嚟嘅，有1兩，仲有一隻叫供大人米，有種米有1升，每日有咁多，都幾多食物喎。而家咁樣係真係食唔晒，我覺得都好似係。咁呢種米咧幾得意嘅，佢係大過烏豆啊，有種米咁大喎，有冇食過咁大？未食過供大人米啊！佢話啲飯好香嘅，煮嗰啲飯啊，嗰啲飯粒啊，好香嘅。好鮮味嘅，佢話其他米係唔及得啦，咁即係呢啲係供養俾嗰啲德行好高嘅人。佢話摩羯陀國先有呢種根米，第啲地方冇嘅。咁佢係供啲咩人咧？供俾國王，即係啲高級嘅人啦，社會地位好高，仲有多聞大德啊。凡係多聞嗰啲大德，同埋咧弘法大德咧，通常都會受好好嘅供養嘅。譬如我哋呢啲都唔係咩多聞大德咧，嗰啲學生都係通常都請你嘅5星級、6星級嗰啲素食嘅，好好嘅，都好靚，通常都係。咁咧，佢哋嗰啲更加啦，呢啲多聞大德，所以叫做供大人米。咁每個月咧俾油咧3升，酥魚咧就隨日取足，即係呢啲係佢要幾多就有幾多嘅。咁咧就仲有咧就提供一個叫證人。證人係啲寺院入面啊，佢係未剃度嘅，但係做種種嘅服務，咁即係話服侍佢啦。呢個證人係做一個婆羅門，通常婆羅門咧就係教導一啲咧係印度啊宗教嘅知識同埋儀規啊，嗰啲儀式嘅規矩或者禮節嗰方面嘅嘢，多數咧就要幫人哋祭祀嘅，佢嘅工作係主要係祭祀嘅工作。
咁即係話有呢兩個人咧，就幫助呢個玄奘法師處理佢日常嘅事務嘅需要。另外咧就點樣優待佢咧？係免諸真事喎，即係一般真人嘅要做嘅嘢咧，佢唔需要，雜務唔需要做，完全出行咧係坐象魚喎，即係坐大象嘅。咁大象又係一個好高貴嘅一個象徵啦。好啦，那爛陀寺咧係點咧？佢話主客啊，即係喺嗰度嘅住持，喺嗰度住宿嘅，同埋嚟嗰度參學嘅人咧，客就參學啲啦。嗱，有主有客，有成1萬個，超過1萬個真人喎。咁即係話咧，嗰個人數非常之多，亦都表示呢個學院係咩啊？好興盛係嘛？咁但係咧，如此供給嘅咧，供給 team 咧，即係話有咁嘅待遇嘅人咧。計埋法師啊，添法師即係加埋法師，就總共得10個人有呢個咁嘅待遇嘅啫。咁即係佢一去到就好受重視，係去到咧差唔多當係上賓咁樣去招呼嘅。嗱，佢係其遊淺殊方，殊方即係喺第二個國家，佢遊歷去第二個國家，但係咧被人哋咧敬重到咁嘅程度。嗱，呢個係佢個福報啦，亦都係佢個修養所感到嘅嗰個供養。咁然後跟住就介紹那爛陀寺啦。那爛陀寺咧，佢個名咧叫做施無厭寺，即係布施，冇任何咧有想話厭倦或者停止嘅一種嘅做法，即係不斷咁去布施，就叫做施無厭。其舊相傳咧，即係古老嘅傳說咧，就話呢個迦南啊，即係呢個寺院咧，佢南面咧有個庵末羅園，即係芒果園啦。個芒果園有個池有龍嘅，嗰個龍叫做那爛陀。呢個那爛陀就係個龍嘅名。旁建呢個迦南咧，將一側根啊，再建一個寺院咧，就叫呢個咁嘅名稱。佢話而且咧，呢個咧亦都係如來啊，釋行菩薩道嘅時候咧，即係佢未成佛之前啊，就作為一個大國王。嗱，佛陀過去身係好多身份嘅，可以係國王身份，好多其他嘅身份。就佢曾經係喺呢一個地方做過大國王，然後咧就建都喺呢個地方。由於咧佢行菩薩道啦，所以佢經常都憐憫嗰啲啊孤苦貧窮嘅人，所以咧成日都係做一啲咧布施、惠施，即係施捨、救濟施捨嘅工作。咁即係我哋已經慈善嘅工作啦。咁默念其恩，默即係人嗰啲人啊，感念佢嗰個恩德咧，所以咧就叫呢一個咧叫做施無厭。施無厭即係表示佢經常都做，冇停嘅。佢話呢個地方咧，本來就係庵末羅長者園，即係庵摩羅芒果嘅長者園啦。係500商人以10億金錢，即係好多嘅金錢買咗呢幅地，呢個園林咧係施佛嘅，係奉施俾佛，作為俾佢一個精舍啊同埋修行嘅地方、說法嘅地方。咁佛陀咧曾經向呢個地方咧3月說法，即係喺呢個地停留3個月說法。咁喺說法嘅時候咧，500商人啊，都其中有一啲咧好多都證果嘅。咁即係話證果人唔一定係咩出家人，就算商人咧都係可以證果嘅。嗱，所以有佛出世遇到佛說法，商人都可以證果喎。你話幾殊勝係嘛？即係所以一個大師出世好緊要。如果你普通你學好耐都未必證果。但係你如果有譬如佛陀出世呢啲咧，就好快可以證果嘅，多數即身就可以證果，所以係好殊勝難得嘅因緣。好啦，咁咧就跟住就講嗰個建造迦南啊，即係好多重嘅寺院啊，係一個寺院群嚟嘅，所以有幾重咁樣樣。咁喺佛涅槃後咧，佢話此國嘅先王啊，削迦羅阿迭多，呢個叫做帝日王，呢個都好出名嘅帝日王。就敬戀佛啊，即係好懷念佛啊，所以做呢個迦南。然後咧，王崩後，即係王死後咧，其子佛陀谷多王，佢個中文嘅意思就係國護，轉成雄業啊，即係繼承大統咧，就喺個南面咧，即係原先嗰個帝日王建造嗰個迦南咧嘅南面咧，再做多個迦南，即係再做多個寺院。然後佢個仔咧丹他揭多王，即係唐賢如來啊！呢個可能塔他格他呢個字啊，咪如來嘅係嘛？咁呢個咧就喺東面就再做個迦南，然後再去嗰個寺咧，即係再去個仔繼承佢嘅時候咧，就波羅阿迭多就右日王。剛才咪講過右日王院嘅係嘛？玄奘住嗰個就係呢個
今次就喺個東北面咧再建迦南。咁後見聖真從此支那國往復其國咧。咁咧後來啊呢個右入王啊見一啲從支那國嚟印度而去咧就係往復其供啊，即係話去做供養，深深歡喜。而呢個右入王自己都出家喎。跟住佢個仔繼位咧就係佛遮羅，就係金剛。佛遮羅即係金剛智慧，就喺北面再建迦南。咁其後咧中印度王喺佢側面咧又做一個迦南，係咪幾個迦南啊？所以係一個寺院群嚟嘅。佢話如是六帝相承啊，六代帝王每一代咧都係國家營造，即係再增加嗰個建造嗰個規模。既然有6座寺院啦，咁所以咧就以磚壘其外合為一址。磚壘其實即係話做一個咧圍牆啊，就將呢個寺院咧統一去，就將6個呢個寺院群咧就成為一組咁樣樣，都建一門，總建一門，一個門口咁樣樣。咁變咗咧就分散嘅迦南就咩啊？統一啦，係嘛？統一成為一個大迦南。庭序別開啊，中分8院啊，即係話咧佢哋嗰個排列嘅次序啊，嗰個組織啊，咁樣樣有唔同嘅方位咧，就分咗所謂8個院落啦。咁呢個有啲似我哋而家大學個情況係嘛？大學咪一座座樓嘅，然後好多譬如話中大有好多個樓噶嘛，係嘛？咁呢度咧就係中分8院啊，每個樓佢哋可能有啲唔同嘅研究嘅，或者講學嘅方面，就好似而家我哋大學個組織咁上下。印度迦南咧嗰個數目咧成千萬咁多，千萬代表好多，雖然未必一定係千萬，表示有好多好多。壯麗崇高咧，此為其極啊，即係話最靚啊！當時喺印度啊最靚嘅寺院啊，就係呢一個。而真途咧主客啊，就常有萬人，即係經常都保持一個好高嘅人數，好多嘅人數喺度，萬人喺度並學大乘，大家一齊學大乘，再兼埋咧18部，18部就小乘啦，小乘咪有18部嘅係嘛？啊，部派分裂嘅時候，咁呢啲係喺嗰個大乘小乘嗰度嗰個學習，係講佛典方面嘅學習。但源自俗典咧，俗典即係世俗嘅知識咧，就包括呢個咩吠陀等書啦，即係啲印度啊，佢係文化嘅主流嗰個宗教嘅聖典啊，就係四吠陀啦，四吠陀呢啲都讀，奧義書呢啲都會讀嘅。因明啦，因明就5明嘅學科其中一個啦，係嘛？就係邏輯學、聲明學，聲明學係修辭學或者係啲語文學嚟嘅。醫方仲有醫學、術數，就天文、曆法等等嘅嘢，都全部都俱研習喎。嗱，所以咧要全面嘅知識，而家咪即係好似大學嗰啲學科一樣啦，係嘛？各方面嘅學科佢都要學噶嘛，嗰啲大學本科生，佢未去到專門之前，佢哋有好多個學科都要學噶嘛。所以那爛陀寺嗰個情況都係一樣，就相等於而家我哋啲大學一樣。嗱，呢啲都表示咧，我哋如果要學咧，係咪大小乘都要學啊？如果根據那爛陀寺嗰個啊，嗰個學科嗰個分佈啊，大小乘嘅學問要學，普通嘅其他世俗嘅經典啊，都應該學係嘛？咁所以如果我哋中國嚟講咧，我哋應該學埋咩啊？儒家、道家嘅思想應該都要學嘅喎，因為呢啲係我哋中國文化主要嘅嗰啲學説嚟㗎。咁我哋除咗學佛法之外咧，應該都要學埋呢啲嘅。咁其他幫助我哋思考，幫助我哋咧點樣去用一啲恰當嘅語言去表達咧？咁你梗係要學聲明啦，咪聲明同埋因明呢啲咯。呢啲係幫助你，尤其是你文法，你要有呢啲咁嘅技能，有啲咁嘅才能去發揮噶嘛。如果你能夠醫到人哋嘅病更好啦，係嘛？如果你能夠了解埋術數啊，好多宇宙啊、天文嘅規律啊，咁亦都更好啊。咁呢啲表示可能啲科學知識各方面嘅嘢啦。嗱，即係古代嗰種學法啊，其實我哋現代都可以參考嘅，都可以借鑑嘅。好啦，喺那爛陀寺入面咧，佢話凡解經論20部嘅咧，有1000幾人，即係能夠解到啊佛經啊，或者係啲論點啊。如果解到20部嘅咧，有1000幾人。另外咧，30部嘅咧500幾人，50部咧就計埋法師咧，即係玄奘法師啊，有10個人可以講到50部。咁即係其實呢一班係乜嘢咧？呢班咪佢哋嗰啲教授嚟㗎係嘛？可能20部就係啲助理教授
呢啲係副教授係嘛？呢啲教授啦，呢啲50步。咁你自己可以計下，你自己可以達到邊個程度？咁我自己計過咧，我係呢個程度。我講過20步到，仲有20步之中有啲係講幾次添嘅。如果幾次都計埋咧，可以計30步，即係勉強啦。但係真正係20步左右，20步超過20步。咁所以大約呢個級數。如果我係向克蘭蘭陀寺嘅話，咁當然就係再努力啦，再上啦，係嘛？30步、50步。嗱，我玄奘法師嗰時咧，大約應該佢嗰時係接近40歲啊，佢50步啊，所以好勤力啊，應該係非常勤力先可以做到50步啦。好啦，戒賢論師係點咧？一切窮覽啦，即係超過50步啦。得壽年期啊，即係年紀好高齡，但係咧嗰個咩啊品格係超出一般人，所以為眾嘅宗像嗱，所以佢點解可以做到那爛陀寺嘅主持咧？即係而家嘅大學嘅校長啊，等於係就係佢因為佢嗰個條件咁好嗱，亦都因為佢咁樣咧，所以以玄奘法師咁高嘅才學啊，都願意拜佢為師，就係因為佢仲高嗱。名師亦都要揾到啲高徒亦都要得到名師嘅指點，咁啊要相得益彰啊，咁樣就可以嗱。你努力咯，首先20步先，或者10步先嚇。將來你哋啊，要接續嗰個弘法嘅使命㗎嘛，應該係。尤其是你啲後生嗰啲啊，後生啲更加要努力啦，嗰啲係。好啦，咁寺內係點咧？寺內講座啊，每日係咩8餘所喎，即係百幾堂喎，百幾科喎，所以非常之興盛啊！我哋而家大學都係咁上下啫，應該我估。但係抌幾多資源啊？我哋大學，我哋香港啊，投放喺教育方面係好多資源嘅。抌咗好多資源喺入面，學徒收集咧無氣串音，即係少少光陰啊，都唔浪費嘅，叫做無氣串音啊，即係好勤力，個個都得眾所居啊，自然嚴肅，自然嚴肅，即係個個都係咁好學，個個都係咧啲品德修養都好好咧，自然係有一個學風或者一個風氣，就係大家咧都係咩咧，好認真、好嚴謹嘅去求學或者去講學。建立以來咧700幾年啊，未曾有一個人咧犯譏過者啊，即係冇人被人咧做過一件事啊，俾人批評啊。所以如果一個寺院做到有咁嘅風氣咧，一定受人尊崇嘅。所以佛教如果係嗰個寺院嚟講，亦都係啦，需要應該以呢個作為一個學習嘅榜樣。咁你佛法先可以興盛嘅。如果佢係俾人哋成日俾人批評啊，或者俾人哋指責咧，咁就好麻煩。但係你一定要自己內部做好先，然後先至可以外面咧嗰啲人哋要批評你都唔容易。好啦，國王好欽重啊，好欽敬，所以咧就寫8餘邑啊，即係嗰啲莊園啊，100幾個莊園去咩咧？佢係充其供養喎，即係話咧佢咁多寺院咁多人係嘛，每日需要好多嘅食物，好多嘅資源，所以咧佢係有個封地啊，俾佢哋啊，嗰度居住嘅人咧全部係負責去供養呢個。供給呢個那爛陀寺入面嘅需要，咁其實都係政府嘅資源係嘛，都係一樣，都係將其中嘅國庫嘅一啲資源係供給俾呢個學院。咁我一地有成200戶人嘅，咁每日咧就每日咧都係供給呢啲粳米、酥乳數百擔。嗱，呢個石字係讀個擔嘅嚇，係一個量度嘅一個單位嚟嘅。而家一擔咧，大約係60公斤左右啦。佢由時咧要學人啊，端拱無求，即係話咧佢唔需要擔心日常嗰個生活各方面嘅需要，唔需要掛住要揾食，而係可以專心學業啦。嗱，所以咧供養僧人點解要供養佢哋咧？等佢哋專心可以修行去學法。如果佢又要揾食咁樣，你即係剩翻好少時間去學。所以最好啊，如果有能力學法可以傳法啲人咧，最好盡量令佢哋唔使再擔心嗰啲生活上嘅各方面嘅經濟嘅需要，所以端拱無求，所以佢哋可以好勤力去學習。4事自足，就係僧人需要係咩咧？衣服、飲食、臥具、湯藥呢日常嘅需要。湯藥就係佢哋嘅一個，譬如話病嘅時候需要嘅藥物啊，就叫湯藥。都有人供給俾佢嘅，所以佢係生活無憂，所以佢哋可以好專心去做。所以藝業成就啊，思其力言啊，所以咧亦都係有咩
有自己一方面要自己係珍惜呢啲機會啦，好好去學習。另一方面你有成就咧，自然好多人係願意去供養嘅。嗱，咁竹園東咧就有宿島波喎，就有一個塔。呢個塔咧就阿闍多設啜路王。喺呢一個咧中文咧就叫未生願啦。未生願大家應該好熟啦嚇，因為咧係阿闍世王，有師傅成日講呢個阿闍世王，講咗好多年啦。未生願。咁呢個阿闍世王係咩意思咧？嗱，我哋睇翻個梵文就會比較容易啲啦。阿扎塔呢個阿闍阿闍，即係呢個表示乜嘢？未生，未出世啊。Satra 咧呢個就願，所以叫未生願。如果照個音咧，就係阿闍多係咪阿扎塔？而有啜路王，啜路就係 Satra 呢個字，就啜路，係咪個音對翻嘅？對到，就叫未生願。嗱，未生願咧係出自邊一個佛典咧？主要咧有一本叫《未生願經》，係講呢一個故事嘅。另外《觀無量壽經》亦都有講呢個故事，《大般涅槃經》亦都有講，好多佛典都有講，或者《阿闍世王經》呢啲都有。個古仔咧就主要係講摩羯陀國啊，摩羯陀國嗰個國王啊，平沙王呢個人佢係同佛陀啊好好朋友嘅。佛陀未成佛之前啊，同佢係有個咩好好嘅交情，所以咧後來佛陀成佛之後咧，佢成為一個大護法，佢亦都係咧信奉佛法嘅。但因為咧佢年老而係後繼無人咧，所以咧佢就好想啊有個王子繼位。咁就上仙就占算出啊，山中有個修行人咧，3年後就命終，死後咧應該可以咧就係投胎成為佢嘅太子。咁本來就應知道應該係皇位繼承人已經有指望啦。但係可惜佢就好心急，3年太耐啦，3年要等3年佢先出世，仲要慢慢等佢咩長大係嘛？佢係好想去快啲嚟投生，因為佢求子心切啊，所以咧就叫呢個係修道人，叫佢勸佢快啲去往生，即係快啲自殺。佢當然唔肯啦，咁但係咧就迫害佢啊，迫害佢咧就係咧斷水斷糧，令佢咧係唔可以生存嘅。咁所以咧。呢個係逼佢死咧，所以佢係咩咧？臨死嘅時候咧有咩？懷住好大嘅怨氣啊，所以咧去投身呢個皇宮。嗱，所以咧呢啲因果係好麻煩嘅係嘛？前世做咗呢啲咁嘅因，學咗佛法嘅人都一樣可以做呢啲嘢嘅喎。因為一去到一啲好自己好特別在意關心嘅嘢咧，或者好介意嘅嘢咧，佢自然忘記咗呢啲佛法㗎啦。通常都係咁啊。事到臨頭先知道自己係咪真係可以咧跟住佛法去做，好多時都會忘記咗噶啦。嗱，咁點解我要講呢一個咧？因為咧大家咧喺嗰個大雄寶殿後面啊，就有幅嗰啲咩淨土嘅經變圖。喺個經變圖咧就左右兩邊咧就有16幅畫嘅，應該係。咁其中一面咧就係講呢個未生願。咁你哋有時行去咧可以睇下。咁我順便介紹下呢一個俾大家知。咁呢度咧就係啲畫咧，而家呢度睇可能仲清楚嘅，因為嗰度太高太遠，你哋未必睇得清楚。而家呢度仲睇得清楚啲嘅，呢啲畫放大咗。呢個就係其實即係頻婆娑羅王，叫做平沙王。呢個就係嗰個修道人。好啦，後來咧就係嗰個韋后啊，即係呢個皇后咧就誕生咗呢個投胎咗之後就成為阿闍世。咁但係咧佢一出世咧就已經係對嗰個父母啊怒目相視咯。即係話呢個係雖然已經隔世啊，但仲記得呢個仇恨啊！所以一出世已經係咩啊？嗰個眼光係咩？怒目相啊！即係嚇親呢個平沙王。咁佢一時咧失手啊，就跌咗係將嗰個嬰孩咧就掟咗落地下。於是佢就斷咗一隻手指，所以佢個名其中一個名叫咩？斷指太子嘅。皇宮啲人咧背後就叫呢個叫斷指，其實講緊呢一件事。咁平沙王之後就好後悔啊，即係話都感覺到咧有啲唔妥啦，都驚自己會受到報應。後來阿闍世長大成人之後咧，就受到一個調達即係提婆達多。提婆達多咧就挑撥，所以咧就係挑起佢對個父王嘅仇恨，同埋咧就泄漏咗啊，即係話佢當時出世嗰個情況。咁於是咧就勸佢咧
就要咩奪取皇位喎，所以咧就策動政變，捉拿呢個平沙王。呢度咧，而家呢度係呢一個就阿闍世咯，坐喺馬上面呢個，即係政變成功啦。然後咧呢個係咩咧？呢係捉咗呢個平沙王啦。咁跟住咧就係咧就再叫人咧就係困住呢個平沙王喺嗰個牢獄入面。嗱，呢度捉咗佢。平沙王呢個牢獄咧舊年個昆劇《未生怨》啊做咗之後咧，有個人啱啱喺印度翻嚟嗰晚就睇呢個昆劇，睇完之後好大感受，咁佢就喺網上寫咗啲嘢，就係咧佢話佢原來喺印度咧去到呢個摩羯陀國嗰個位置咧，見到翻嗰個平沙王嗰個監獄喎，個監獄個遺址仲喺度啊，仲有一個牌寫住 Bimbara， 即係平沙王嗰個監獄。咁我睇過佢呢一個，佢就咁有緣。啱啱朝頭早先去完呢個監獄，夜晚黑又睇到呢個故事咁樣嗱，即係真係發生喺印度嘅一個事蹟嚟嘅。而家仲有呢個牌喺度。好啦，咁阿闍世咧就篡位成功咯，咁就禁止咧任何人去探呢個平沙王，就要將佢父王咩活餓死佢。嗱，呢個餓死佢係咪又有啲因果關係喺度啊？因為之前佢係咩斷水斷糧令佢死啊嘛，所以而家佢又係一個要面臨呢個餓死呢個結果啦。呢個阿闍世王就啲人咧就要喺嗰個監獄度啊，就看守呢個平沙王，唔俾任何人去探佢，同埋咧唔提供任何飲食。咁平沙王喺呢個咁嘅困境嘅時候係點樣樣咧？嗱，喺個獄中啊，平沙王係悔過嘅，即係知道自己嘅罪孽，而家有果報出現啦，所以佢甘心接受呢個果報。係努力修行，咁而咧佛陀亦都派遣咗佢嗰啲弟子啊，所以弟子係平時同平沙王好熟嘅，所以咧佢哋咧就係通過神力啊入呢個監獄咧就幫佢傳戒、傳八關齋戒啊，同埋咧勸佢啊心平氣和咁去接受呢個惡報。咁所以佢係喺獄中係修道嘅。咁但係咧佢嗰個皇后啊，即係韋后啊，韋后就驚呢個平沙王餓死咧，所以咧佢就將嗰啲咩喺瓔珞入面啊裝滿咗啲葡萄汁，就探望呢個平沙王嘅時候咧，就暗中就係俾佢有啲飲食，保住個王命。嗱，咁呢一個咧就係韋后啦，呢個係平沙王，呢個咧就係目犍連佢哋嗰啲啦。嗱，咁但係咧呢個送食呢個舉動俾阿闍世知道咗之後好嬲喎，就嬲到咩程度咧？嬲到想殺母喎，即係話一方面要殺父，準備咗殺父，餓死佢嘛要；另一方面要殺母喎。係咪想做兩種咩五無間業啊？咁後面好彩有兩位大臣，耆婆同埋月光兩位大臣勸咗，咁所以咧就只係幽禁咗呢個韋后喺深宮。但呢兩個大臣，呢個阿闍世啊，係咪揸住把劍啊？就要殺呢個韋后。好啦，韋后喺嗰個宮中啊，就覺得自己個丈夫就嚟死啦，係嘛？個仔就夠忤逆啦，咁就好傷心。所以咧，佢就喺宮中咧祈求佛陀指點佢應該點樣做。佢覺得世間已經係一個咁惡劣嘅情況，就希望去咩？去一個極樂嘅世界。咁所以咧就求世尊啊去指點佢迷津。咁喺嗰個時候咧，喺佢祈求嘅時候咧，世尊出現啦。嗱，呢度就出現佛陀啊，喺靈鷲山啊，就知道佢呢個祈請，所以就出現喺嗰個皇宮入面。咁啊教導佢點樣喺世間修三福業啦。三福業就呢三樣：孝敬父母、尊重老師師長、慈心不殺、修十善業，同埋讀誦大乘經，咁將來就能夠往生極樂世界嘅。咁仲教佢咩咧？16觀啊，觀無量壽經就加多個16觀喺度，就點咧？觀西方極樂世界，然後跟住見埋咩？見埋極樂世界嗰個情況，唔單止見極樂世界喎，見好多嘅淨土喎。睇完好多淨土之後咧，佢最後發覺都係極樂世界係最莊嚴、最殊勝嘅，所以就想將來係去呢個極樂世界。觀無量壽經就主要講呢一樣嘢啦。嗱，咁呢個就係韋后一路觀一路睇啊，佛陀用神力俾佢睇好多嘅淨土嘅情況，佢最後就係認為西方極樂世界係最好嘅，而且係見到阿彌陀佛西方三聖嘅顯現。咁所以咧就係喺呢度咧就係發展咗呢個咩咧？阿彌陀佛嗰個信仰係嘛？淨土法門，但係主要係修觀嘅喎，16觀啊，係觀嗰個咩咧？
西方三聖嗰個上座，仲有係咩淨土嗰啲殊勝嗰個情況啦。嗱，呢一幅就係我哋喺嗰個大雄殿後面嗰幅啦。呢個就成個西方淨土嗰個情況。咁剛才我講嘅故事嗰個咧，嗰幾幅咧就喺佢側根嘅。咁所以大家如果去睇嘅時候，係順便去望一望。好啦，咁呢個平山王後來死咗啦。咁但係咧，呢個阿闍世咧就亦都出現一個問題，就係咧佢有個身體就出現嗰個病痛，好辛苦。佢都知道自己可能係有啲係自己大逆不道嘅惡業所咁呢種咁嘅惡果嘅，所以咧後來咧就聽過耆婆嘅勸請咧，就去求佛去懺悔。咁佛係為佢治病嘅，同埋咧就係將佢嗰個咩內心個怨結啊，係幫佢咧清除。咁呢個咧未生怨就係呢個大概呢個故事啦。咁最後就係呢一個啦。最後呢個佛陀為佢說法。嗱，咁呢個就係未生怨嗰個故事咯。嗱，咁後來咧就阿闍世成為大護法啦，好似佢爸爸一樣，成為佛陀嘅大護法。咁如來涅槃之後咧，印度好多嘅國王啊，係大家都要咧就係咧分得佛陀嘅舍利。咁未生怨王咧，即係阿闍世王啊，得到之後咧得到舍利，於是咧就係起塔供養。咁而後來去到呢個無憂王啊，即係我哋嗰時同大家介紹過嘅阿育王，後來就係發心啊，就係喺印度嘅國境入面咧，遍造諸塔，即係做好多個塔，好多個塔係阿育王去起嘅。為咗要遍造諸塔咧，就所以開咗呢個塔入面啊，攞咗啲舍利咧，就然後將啲舍利再分佈，再去建塔咁樣樣。而家講緊呢個咧，呢個竹林東嗰個摔倒波咧，佢話而家仲有少許嘅舍利喺入面。咁咧，而且咧就係通常咧都會咧成日都會放光明嘅喎，即係呢個塔啊會放光嘅。嗱，咁喺呢度咧介紹呢個阿闍世王。好啦，咁咧竹林西南行5-6里咧，嗰個山側咧就有另外一個竹林，竹林入面有一個大石室。呢個石室咧就係摩訶迦葉波，喺呢度同999個大阿羅漢一齊，係如來涅槃後結集三藏嘅地方，即係第一次結集嘅地方。好啦，呢個名咧摩訶迦葉波，其實就係迦葉尊者。我哋通常話摩訶迦葉，即係大迦葉啦。點解有個波咧？咁玄奘法師會加個波字嘅，因為佢個尾音啊。Maha 係咪摩訶咯？係嘛？即係大。Kasyapa 咧就係呢個迦葉，爬就波。如果唔譯個尾音就咁迦葉得啦，但係加埋尾音咧就迦葉波。呢個字點解咧？叫做大飲光，即係迦葉波啊，叫做飲光。飲光嘅意思咧就係咧呢個古代嘅先人啊，古先人啊，有佢哋嘅修行啊，會個身體發光嘅。有種光焰啊，湧現出嚟，光到咩程度咧？世間上其他光咧，佢呢個光新光出現嘅時候咧，好多光啊就會隱蔽，就見唔到啦。就好似咩咧？啲光吸咗啊，好似吸咗啲光，就叫做飲光，即係光到光明到呢個咁嘅程度。據講如來說法咧，放光說法啊，都係啊，所有天界眾生啲光咧，全部隱沒，見唔到嘅。咁呢啲尊者都係有呢個情況，就係能影如光，使不現。使不現就好似飲咗啲光咁樣咯，即係吸咗啲光咁樣樣咯。迦葉尊者個身光亦都係啊，亦能影物，即係話將嗰啲物體嗰啲啊所發出嘅光，日月嘅光明咧，全部咧就係遮蔽晒、掩蔽晒。嗱，如來嘅光同埋呢啲尊者嘅光都係咁啊，所以呢個名就咁嘅意思。好啦，咁咧當時咧迦葉同埋999係咪夾埋係咪1000個啊？大阿羅漢喎，阿羅漢係咩？無學果位啊，無學果位即係話咧，對於嗰啲聖者作一個分類啊。有啲聖者雖然已經見咗真理啦，但係仲需要修學嘅，達到圓滿嘅境界。有啲已經去到圓滿嘅狀況咧，就唔需要再修行啦。嗰啲叫無學果。阿羅漢咧係屬於無學果嘅，但係如果係咩咧？預流果啊，一來果不還嗰啲係屬於有學位喎，仲要修學嘅喎。好啦，去到呢個大阿羅漢咧，即係話去到一個圓滿嘅狀態嘅時候咧，就佢哋有資格啊，最有資格咧去結集如來嘅三藏。喺結集嘅時候咧，無量聖眾雲集啊，
大家聚集，咁咧就迦葉就同佢哋講，佢話眾中即係你哋呢一班人，自知具三明六通嘅，三明就係呢三明，三明即係智慧，宿命嘅明，知道過去世嘅生命嘅狀況。天眼明，天眼明係能夠咧幾遠幾細嘅嘢咧都能夠睇到嘅，甚至乎睇到人哋嘅輪迴嘅情況。最主要睇到人哋生死，死咗之後去咗邊度投生，呢個叫天眼明。漏盡明咧就係所有煩惱啊已經係消除啦，咁就叫漏盡明。咁三明之中最重要呢個，去到呢個先能夠達到呢個咩大阿羅漢嚇，阿羅漢果。咁三明同六通其實有一個咩？有啲係互相銜接嘅。六通係六種神通，天眼通、天耳通，即係好遠嘅地方，好細嘅音聲都聽到嘅，冇障礙嘅。通即係冇障礙。他心通，其他人嘅諗法咧都能夠知道嘅。宿命通啦，即係宿命明啦。神足通係咩？變化自在嘅、自如嘅，就叫做神足通。漏盡通即係漏盡明一樣。咁即係六通入面其實有咩三明喺度係嘛？咁但係啲名詞咧就有嗰個重點唔同，明係主要講智慧，因為呢啲所謂神通啊，最主要嘅嗰個本質係由智慧發起嘅。通就只係個咧變化無礙嗰方面啦，自在無礙嗰方面去講。嗱，咁呢啲去到無學果人咧，大部分有呢個三明六通啊，呢個係表示佢哋嗰啲得到嘅功德嘅成就。好啦，咁有咗呢三明六通之外咧，就仲要總持如來一切法藏喎，係無錯謬嘅喎，能夠總持即係話咧能夠憶持記得如來或者通達如來嘅嗰啲法藏嗰啲教法，而無錯謬，無錯謬即係冇錯誤嘅，唔會錯誤去理解嘅。佢話咧嗰啲就留喺度，即係話要做呢個咩結集嘅工作，其他咧餘咧就各隨所安啦，隨便你哋。咁當時咧就揀擇得咧，即係話當係嗰班聖眾雲集嘅時候咧，就揀到選擇到咧999人，總共有99人。但係咧，阿難當時係咩咧？阿難尊者當時係有學地喎，位在於學地，即係佢仲未做到阿羅漢。咁佢可能係初地啊，諸如此類。佢嗰個係咩預流果嗰啲。咁咧就迦葉尊者同佢講啊。同阿難講啊，佢話預流未盡啊，你仲有啲煩惱喺度啊，你生命中佢話密污清眾即係嗰班無漏嘅阿羅漢，已經漏盡嘅阿羅漢。咁我哋唔可以混雜一啲咩有漏嘅人喺入面，咁即係要排斥佢咯，排斥佢唔可以做結集呢個工作喎。但係大家都知道，阿難跟住佛陀最耐噶嘛，跟住佢成20幾年，聽咗好多好多嘅佛法，而且佢記憶力係最好噶嘛。佛陀講嘅嘢，佢差唔多全部記得噶嘛。如果少咗佢，咪結集係有咩？會有嗰個成果冇咁好噶喎。少咗呢個聽咗咁多佛法嘅人，咁阿難好慚愧啊，亦都好傷心，因為佢聽咗咁多，佢都好想將呢啲嘢講翻出嚟啊，係嘛？結集翻出嚟，但係而家佢唔可以參與呢個咁嘅盛會喎。咁所以咧就佢好的起心肝啊，一夜勤修。一定要達到呢個阿羅漢果，喺一夜之間啊斷三界結喎，可以好快喎。有時當你全心全意啊，好投入咁樣咧，佢真係可以一晚之間咧可以斷三界嘅煩惱結，即係煩惱綁住我哋喺三界入面嗰啲煩惱。於是咧就成為阿羅漢啦，達到呢個阿羅漢嘅境界。於是再翻嚟叩門啦，就想入呢個石室。迦葉問佢。佢話語結盡利，你嘅煩惱清除晒未？佢話得，咁咧就佢話如果你結已經盡咧，係不勞開門，隨意所入。咁應該你有具三明六通啦，係嘛？唔使開門，你自己入去。於是佢就喺嗰個咩門啦護隙啊，就進入啦，用神力進入。進入咗之後咧，就禮拜呢個迦葉嘅雙足。咁迦葉咧就係扶起佢啦，同埋咧就係握住佢隻手。佢話我欲與除斷諸漏證聖果，所以驅逐你，其實即係鞭策你，快啲去得到正果。佢話與當知之，即係你要知道我嗰個用意啊！我唔係想排斥你，係想咩激勵你快啲得到正果。所以你唔好嬲我啊，勿以為恨。
有好多人咧，有啲好學生唔知道嗰個老師嘅心意啊，以為老師係咩排斥佢或者點樣樣，可能好嬲嘅，有啲學生係。咁所以咧，呢啲咧，佢要大家要互知啊，師徒之間要互知到呢個情況。柯蘭話咧，如果我仲懷恨嘅，點可以叫做潔盡咧？啊，亦都係應該係咁啦，係嘛？嗱，所以咧，呢啲故事都好有啟發性，係嘛？即係表示啊，唔好懷恨在心，懷恨即係你自己內心咧擺咗嚿石頭去障礙自己。咁所以咧，禮謝而坐。咁嗰個咧就係第一次安居，嗰時係安居15日嘅時候啦，即係結下安居嘅時候咧，就結集呢個三藏。咁迦葉就同呢個柯蘭講啦，佢話如來常於眾中啊，即係就大眾啊入面咧，稱語多聞，因為十大弟子之中，柯蘭就係多聞第一啦。總持諸法，你能夠咧響佛法啊記得最多嘅。佢話汝可升座，升座即係上呢個法座入面咧，為眾誦呢個素擔攬藏，就係呢個 Sutta 啦。呢個字應該交畫喺上邊。呢個就係經藏啦。嗱，由柯蘭集一切佛所講嘅經，經就係佛講噶嘛。咁柯蘭承命而起，即係照佢吩咐，首先向佛陀嘅涅槃山敬禮。首先要作禮先嘅，敬禮佛陀。嗱，所以你哋說法前咧，都最好係咩？敬禮三寶啊！當然你而家呢度唔可以啦，即係你自己之前你自己屋企又好，你自己邊度有佛像，你都最好說法前去敬禮三寶。咁咧作禮訖，然後咧升座誦經。咁諸眾咧就隨口而錄啦，即係記錄翻。咁然後咧記錄咗之後咧，就再名優波離。優波離係十大弟子之中係持律第一啊，戒律好熟嘅，同埋咧手持戒律係最好嘅，咁即係道德修養最好啦。咁佢好有資格誦呢個咩啊？毗奈耶藏啦 ，Vinaya 呢個就係一切戒律。毗奈耶就呢個譯音，表示戒律。咁咧呢個就律藏咯，律藏就誦完啦。咁迦葉波咧，迦葉波係十大弟子嘅頭陀第一係嘛？即係苦行。嗰個修行嗰種克制啊，嗰種節約啊，各方面係好好嘅。咁佢就自己咧就誦出呢個咩阿毗達摩毗婆沙論啦，就阿毗達摩，就一切論藏。論藏係咩咧？論藏係對佛陀所講嘅嘢咧做一個咩分析整理討論，就叫做論藏。所以佢同經唔同噶，經係佛講嘅，論藏係佢弟子就係做分析嘅。好啦，經過2-3個月之後咧，安居啊，喺安居大約3個月左右啦，就喺嗰個時刻咧，就集咗三藏啦，啊，結集三藏，所以第一次結集就咁樣樣。然後咧就將呢啲結集所得嘅嘢咧，就書之貝葉啦。貝葉即係貝多羅葉，貝多羅即係 Patra， 呢個咧就係貝多羅。嗰啲葉咧好大嘅葉，咁咧就愛嚟書寫，咁即係寫喺樹葉之上喎。而喺釘裝又好容易嘅，咁等等。咁所以佛經有時叫做咩經啊？貝葉經就咁樣樣啦，因為個經文係寫喺嗰啲咩樹葉嗰度。嗱，呢啲係常識嚟嘅，即係經你大家應該要了解。然後咧先至咧方便流通啊，即係話記錄咗之後就流通咗喺各地啦。諸聖相為啊，即係呢啲聖眾啊，呢啲聖眾咧就大家都咁講，我等集此即係呢個三藏。結集呢個三藏，呢個做呢個工作係咩咧？報佛恩啊！報佛恩就係做呢啲嘢啦。如果係想報答佛陀嘅恩典咧，你哋最好係咩啊？聞法，聞法都係報答佛陀恩典嘅。聞法，另外就係咩啊？弘法，呢啲就係。咁我哋結集三藏係咩啊？弘法嘅工作嚟噶嘛，弘揚佛法嘅工作嚟噶嘛。所以報佛恩係主要報呢啲啦。佢今日得聞，思其力也啊，即係話大家能夠可以聽到三藏嘅結集，呢個咧就係我哋個報佛恩嗰個心願，亦都係佛力嘅加持。咁喺當時咧就以大迦葉作為真宗嘅上座，即係僧團入面啊，個最高嘅地位首座嘅。所以咧呢班聖眾啊，就成為後來所稱嘅咩咧上座部啦，全部係咩啊？阿羅漢嘅嗰個修行嘅成就，唔係啲普通嘅僧眾，係嗰啲咩修為最高嗰啲僧眾，所以叫做上座部。
嗱，所以上座部喺佛教嚟講咧，係最正統嘅，最權威嘅，係最受人尊重嘅嗰一個僧團。好啦，咁呢班就叫做上座部。但咧喺呢個石室嘅西面20里左右咧，又有個宿島坡。呢個係後來無憂王所建造嘅。而家呢個地方係乜嘢咧？玄奘法師記嘅嗰個傳記話，呢個係大眾部共集之處，大眾部結集嘅地方。咁但係咧呢個大眾部咧結集嘅時候係同上座部又唔同喎。佢哋係咩咧？學無學數千人。上座部嘅結集係全部係無學嘅、冇漏嘅嗰啲聖眾。而家呢度咩？仲有啲有漏嘅聖眾喺度。佢係聖眾，學都係聖眾嚟噶嘛。但係佢仲有啲咩？仲有啲所有嘅煩惱啊，未完全係清除嘅，所以叫做咧學無學。學無學表示咩？有啲仲係有漏嘅，有啲係無漏嘅。咁人數好多啦，數千人。前面呢個係咩？1000人到啫嘛。而家呢個數千人，大家結集嘅時候咧係唔能夠參與嘅，因為大家是揀人噶嘛。你就算係阿羅漢都好啦，如果你阿羅漢冇三明六通都唔俾你結集噶嘛，所以佢係揀個咩？最優秀嘅人。但係而家呢啲有啲人咧，雖然佢達到無學果，但咧並唔係被咩？被迦葉尊者準許佢哋進行呢個結集。嗱，咁而家有班被遺棄嘅人咧，或者被篩咗出嚟嗰啲人咧，咁而家呢班就咩？大家又聚集埋一齊咯。但係大家更相違啦，大家互相咁講。如來在日啊，同一師學，大家跟住同一個老師去學。而家世尊滅度之後咧，即係涅槃之後咧，而家係驅逐我哋，驅揀我哋嚇，即係摟咗我哋出嚟。咁啊，梗係大家都有啲唔係好服啦咁樣樣。佢話唔通我哋唔可以結集法座咩？唔通我哋唔可以報佛恩咩？嗱，佢哋都好想去報佛恩喎。啊，將佛佢哋聽到嘅教法啊，都希望能夠結集嗰個法藏，流通後世。咁所以咧，佢哋亦都想做呢個工作。嗱，所以咧，佢哋自己又再集呢三藏啦：素丹懶藏、毗奈耶藏、阿毗達摩藏，即係經律論三藏結集。但除咗呢個經律論三藏之外咧，仲有2藏佢哋結集嘅，一個叫集藏，一個叫禁咒藏。咁即係話係嗰個咩咧？正統嗰個結集之外咧，另外再加嗰啲嘢啦。咁呢個集藏係啲乜嘢嘢咧？集藏咧，如果根據《真一阿含經》個序品所講啊，啲集藏就係大乘經嚟嘅。方等大乘二元帥啊，及諸契經為集藏。方等大乘嗰啲經啊，因為嗰個道理太深啊，元帥真係好深奧。咁仲有啲好多契經，即係佛陀講嘅經啊，呢一紮嘅資料啊，佛所講嘅大乘嘅教理咧，就將佢歸入呢個咩？所謂集藏之中啦。嗱，所以咧，大乘經係咪唔係佛說咧？未必喎。如果根據呢個嘅資料係咩咧？其實都係咩？當時佛陀去世之後，另外大眾部一班人咧，佢哋係有結集過呢啲咁嘅方等大乘經。嗱，呢度講出咗咩？大乘經嘅來源係嘛？但係咧，正統嘅結集就冇大乘經嘅。但係咧，呢啲啊，窟外結集咧，即係石室以外嘅結集咧，就有呢個大乘經。好啦，除咗大乘經，仲有啲禁咒啊，即係話密宗嘅來源都有喎。密宗咪講啲咒語嘅係嘛？喺嗰個時候都有結集喎。嗱，嗰個咧就分為5藏啦，唔係3藏結集，係5藏嘅結集。而5藏結集之中咧，我哋會睇到啊，大乘嘅思想、密宗嘅思想都可以喺度揾到嘅。由於呢個係梵聖同會咧，即係梵聖一齊去做呢個工作咧，所以咧呢一班啊被稱為咩啊？大眾部啦。啊，大眾部即係好多人係嘛？好多人，而且佢哋唔係屬於上座嗰班嘅。咁所以咧，僧團係咪區分咗2個部啊？2個集團，一個係上座部，一個係大眾部。咁呢個咧其實第一次結集出現一個咩問題咧？出現咗個咩啊？僧團嘅分裂啊！就有啲人唔服氣呢個上座部，亦都認為上座部似乎篩選得太犀利啦，好多佛講嘅經冇接納到向呢個3藏之中，佢哋自己另外自己結集。嗱，所以咧佛教嗰個分裂咧，第一次結集咧就係出現咗呢個咁嘅所謂分裂嘅分化嘅嗰個情況。
跟住咧統一嘅僧團啊，就會有兩個集團啦，係嘛？一個係上座部，一個大眾部。咁大家讀呢個佛教史應該知道噶啦，呢啲有講噶啦。嗱，呢度亦都玄奘法師嗰度亦都有提到呢一回事。好啦，咁再東行30里咧，去到一個叫做因陀羅細羅柳柯山，流柯山喺個東峰啊，即係個山峰嘅東面咧有個伽藍，伽藍前亦都係有個塔嘅。通常嗰啲塔咧，而家起就通常話喺個寺院後面啊，其實好多係寺院前面嘅啊啲塔啊。咁就係呢個為新疏，新疏係表示硬嘅意思，呢個名啊，即係表示中文嘅硬。咁呢個伽藍咧，其實即係硬塔啊，呢個摔倒波啊，呢個塔啊就即係硬塔。佢話呢個寺院咧，佢係跟小乘嗰個漸教，就食三淨肉嘅。咁印度好多學小乘嗰啲，佢哋甚至大乘都係嘅。印度嘅習嘅傳統咧，佢哋係食三淨肉，唔係好似我哋中國咁食全素嘅。佢哋咧就係食三淨肉。咁三淨肉一時之中咧買贖不得啊，即係買唔到呢啲咁嘅肉類咧。咁咧就係其檢教人彷徨無措。檢教人係咩咧？就係負責廚房嗰啲啊，煮食嗰啲人。當時即係話食物嗰方面個供應有問題。咁啱啱見到群雁咧喺度長飛，又係飛過咧，就對住個天空啊，對住啲雁就喺度咩？其實都係講笑嘅啫，只係戲言啊，即係唔係有心要點樣講，只係話啊今日僧供有缺喎，即係我哋嗰個僧團啊，今日嗰個食物嘅供養有缺少喎。咁啊摩訶迦薩而知是時啦，即係話叫嗰啲雁叫摩訶迦薩多，摩訶薩多即係呢個梵文。Mahasattva 就叫薩多，Maha 即係大啦。呢個係咩咧？呢個係眾生有情啊。咁我哋中文咧就譯為大士，士即係人啦。邊方面大咧？係嗰個志向大，因為摩訶薩多其實即係咩？菩提薩多，菩提薩多咪即係菩薩。咁所以咧呢啲咧就係菩薩嘅另一個名。但呢個照音譯嘅，摩訶薩多係照個音，其實即係菩薩修大乘嘅人。咁而家叫呢班雁啊，叫佢哋做摩訶薩多咧，即係話你哋菩薩啊，你哋呢班菩薩啊，而家我哋唔夠食喎，咁你應該知道點做啦嘛。好啦，咁咧就而屹咧，嗱其隱前者，隱前者即係呢個雁啊，呢個雁群啊，帶頭嗰個啊就叫隱前者，就應聲而回，本來飛緊嘅，忽然之間就停咗，轉身就剎核高雲，剎核高雲就係突然之間喺嗰個天空度啊，嗰個翅膀啊突然間斷咗啊，然後咧投身自墜，就跌咗落地，跌咗落地咪即係話佢哋係通過呢種方面，好似係咩自盡，然後咧就奉獻自己嗰個生命俾呢個真人食咁樣樣。咁嗰班苾芻咧，即係話嗰啲比丘啊，見咗之後咧好慚愧啊，即係啲雁啊能夠犧牲自己係嘛，供養佢哋。咁啊，遍告眾僧，即係話俾好多嘅僧人知道，話嗰啲聽嘅人咧都好驚即係好驚歎，亦都好感動，就大家都喺度喊。咁大家就話啦：此菩薩也，即係呢班雁係菩薩嚟嘅。我曹何人咧？係我哋呢一班係咩人咧？點敢食呢啲肉啊？啊，點樣食呢啲雁嘅肉？而且如來設教啊，即係如來嘅教法咧。都係咧就因應嗰啲人啊，逐步去改善自己，所以漸次而防。因為都一般人都一下子唔可以食全素啊，所以就叫佢首先食三淨肉先，然後慢慢咧自己可以減少呢啲咁嘅慾念咧，然後再食全素咁樣樣。係大家應該要明呢個意思，就唔好咧就以為佛准許食三淨肉咧，以後就一路都係食三淨肉咁樣樣。係我等執彼初有之言，初有即係初有道啲人。入門嘅，咁唔好話因為咗食嘢嘅問題，搞到佢哋唔肯去學道或者修道啊，係嘛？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方便，係一個有道，唔係究竟之說，唔係話最終你都係咁樣樣。咁即係你一步步咧去逐步去改善。但係我哋係守如無改啊，即係我哋守住呢種無知嘅態度係冇改善，而咧形成咗呢種損傷，即係令到呢啲雁啊，最終就係
死亡。佢話自今以後而依大乘啦，跟大乘嗰個做法，不得禁食三淨，唔食三淨肉。於是咧建一個靈塔啊，就埋葬呢啲咁嘅雁喺入面，就係提表其心啊，即係表揚佢哋嗰個呢種咁嘅心意，使其全方列啊，即係流芳萬世啊，故有之塔啦。嗱，呢一個咧就對玄奘法師咧去對呢一個塔啊，佢嗰個可能佢嗰個對佢個感觸好大，所以咧佢翻到嚟中國嘅時候咧就起喺嗰個慈恩寺嗰度起一個大雁塔。因為大雁塔個來源就喺呢度。雁塔本身係10層高嘅，不過而家咧因為後來咧毀滅咗之後咧，摧毀咗之後咧，而家再起係7層。喺邊度咧？係喺慈恩寺入面嘅，就所以大家去慈恩寺會見到嘅。又叫做慈恩寺塔。咁呢個塔咧係玄奘法師翻中國之後咧，唐高宗嘅年代啊，建議去起呢個塔嘅。咁呢個塔最重要嘅目的就係要儲藏佢喺西域帶翻嚟嗰啲經藏，係梵文嘅經藏。但係咧就係仿效呢個咩印度西域嗰個形式，即係個塔嘅形式，係用5層磚做，咁每一層都有放置舍利嘅。呢個就係大雁塔，即係我哋中國嘅大雁塔。喺印度都有一個叫雁塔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玄奘法師點解要做呢個塔咧？一方面就要儲藏呢個經藏啦，另一方面亦都係咩？其實佢有個心意，可能係咩？勸導啲人唔好食三淨肉，慢慢去咩食翻全素咁樣樣。嗱，大雁塔就咁啦。而家係7層高。嗱，咁佢呢啲故事咧，全部都有內涵嘅，即係有啲意思叫我哋學習嘅嚇。好啦，如是等聖跡啊，法師皆周遍觀禮，全部去禮拜嘅，所有聖跡啊，玄奘法師都逐一去禮拜，然後咧就翻呢個那爛陀寺啦。嗱，翻去之後咧，先至請呢個戒賢法師講呢個瑜伽論，即係瑜伽師地論。當時同聽嘅人咧，一齊聽嘅人咧有數千人。咁開題日咧，即係首先講個經嗰個論題啦，即係瑜伽師地論咩意思啊？呢個叫開題。咁我哋講經典都係咁樣樣噶啦，講邊部經或者邊部論咧，通常都要講個咩經論個名係咩意思，因為個名已經包含咗佢嗰個咩，佢個內容嗰個主旨喺入面。咁淨係講開題嘅時候咧，就冇幾耐，就有個婆羅門響眾外啊，悲責而復然笑，即係一方面喺度喊，一方面咧就喺度笑啊，又喊又笑。咁啲人就問佢做乜嘢咧？咁樣樣。佢話咧，佢就話咧，佢其實係東印度人。摩羯陀國係咩？中印度，佢係東印度人嚇。佢話我咧曾經喺呢個咧布澤加山觀自在菩薩像前啊，觀自在即係觀世音菩薩啦。喺佢像前咧發願，曾經喺菩薩像前咧，希望自己將來做國王嘅，發願為王。但咧佢話菩薩為我現身，即係話顯靈啊，就苛責佢講，佢話與勿作此願，即係你唔好做呢啲咁嘅希望願望。佢話咧將來啊後啊，即係將來某年某月咧，即係某一日啊，那爛陀寺嘅戒賢論師為支那國真，支那國真即係呢個由中國嚟嘅真人，即係玄奘法師啦，講瑜伽論。咁即係有另一個又通過另一個人講呢個預言咯。佢話你應該去聽，即係你應該去聽呢個瑜伽論。佢由聽呢個瑜伽師地論咧，因此得聞法。因此聞法之後咧，你將來可以見佛喎。見咩佛啊？見彌勒佛係嘛？見彌勒佛係成道或者係咧得到覺悟嘅，成佛成道嘅。佢話何用王位咧？即係你使乜要做皇帝咧？咁樣樣啊，做國王咧？佢話你聞法見佛同埋得到解脫。呢個係比你做皇帝係更好嘅。咁啊曾經咧呢個觀自在菩薩勸佢咁樣樣。佢話咁而家佢就參與呢個法會咯。佢話今見支那真來啊，即係見到玄奘法師嚟啊，就師復為講，即係話呢個戒賢法師為呢個支那真講。佢話與釋賢同啊，釋賢同即係之前觀世音菩薩同佢講呢一樣嘢咧啊，所以佢咧又悲又喜啊，即係其實好開心嚇，悲欣交集。就係菩薩嗰個預言係真係實現咗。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會睇到咧好多嘅預言咧，佢唔係淨係一方面去顯示嘅。戒賢論師發過夢，
見到三個菩薩係其中一個意願係嘛？而家佢又通過另一個人又再講呢個預言就話戒賢論師會為一個咩中國嚟嘅真人講瑜伽師地論，其實要通過幾方面去咩見證呢一樣嘢嘅。通常唔會淨係一方面嘅，一方面你可以任你講乜都得啦係嘛？如果幾方面都講，冇理由大家夾埋噶嘛。咁所以咧，嗰真係個可信性好高。嗱，嗰啲菩薩嘅嗰啲見證係用一啲好巧妙嘅方法，令你可以得到呢啲咁嘅見證嘅。嗱，而家好開心啦。咁所以咧就戒賢論法師啊，因令住聽嗱，叫佢喺度聽。講幾耐咧？呢個瑜伽師地論講咗15個月，即係成1年多先至講完喎。講切即係講完。嗱，咁佢哋呢班人啊，幾千人咧，同埋玄奘法師一齊咧，就聽咗一次啦瑜伽師地論。咁聽咗之後咧，就派人啊將呢個婆羅門咧送翻去戒日王嗰度。咁戒日王知道佢係咩？受過呢個戒賢法師嘅教導咧，係封佢3個邑喎。啊，即係佢都有呢個咩咧？喺嗰個封賞方面啊，佢都得到啊，都係得到佢嘅願望。但係咧，觀世音菩薩叫佢去求法，唔好求做一個世俗嘅皇帝。咁所以喺佛法嚟講咧，世間嘅榮譽係唔及得呢個咩出世間嘅嗰啲佛法嘅。好啦，咁法師喺呢個那爛陀寺聽到咩咧？曾經咧總共聽過瑜伽論3遍。嗱，咁即係話你聽一次唔夠嘅，以玄奘法師咁高資質啊，都要聽3次嚇。咁亦都好難得有咁嘅機緣可以聽3次，因為呢個論真係好大部，好多嘅義理喺入面。另外咧，再聽順正理論1遍。嗱，呢啲又再聽1遍，呢個又係一本好大嘅論點。顯揚聖教論，顯揚聖教論係瑜伽論嗰個咩？一個精要嘅整理嚟嘅，都好長嘅呢個顯揚聖教論。對法論咧，對法論即係大乘阿毗達摩集論，集論又係將呢個瑜伽師論入面嗰啲重要嘅嘢，去用另一種方式去表達嘅。咁即係話呢兩本咧，係咪都係瑜伽師地論嘅一個咩精要版啊？咁即係話將瑜伽師地讀完啦，讀完瑜伽師地再將佢咩最精要嘅地方再讀。嗱，所以如果大家要學好瑜伽師地論咧，其實係咪要學好呢兩本啊？顯揚聖教論同埋呢個對法論。對法論即係阿毗達摩集論。咁順正理論有冇幫助咧？一樣有幫助，因為順正理論所討論嘅嘢咧，其實同瑜伽師地論講嘅好多都會有接近嘅地方，即係話基本上思想上都有一脈相承，尤其是法相方面。好啦，咁呢啲咧就聽一遍啫。嗱，最重要嗰本啊，即係話去嚟印度啊，係希望學瑜伽師地論，而家已經達成啦，係嘛？聽到3次咁多添，亦都可以睇到呢個戒賢論師冇犀利啊！佢成100幾歲咯，已經嗰時啊，仲有能力去講3遍喎，為呢個玄奘法師。好啦，再學因明、聲明、集量。集量係集量論啊，係陳那嘅一個咩因明嘅集大成。嗱，呢啲係聽2遍啦。嗱，所以你睇佢因明嗰啲係咪讀好多次啊？啊，我哋一路睇佢嘅傳記啊，唔係讀一次，又唔係讀2、3遍咁少，係一路去到邊度學到邊咁樣樣。中論、百論咧，呢2本論有3遍喎。嗱，所以呢啲好重要嘅，去聽好多次噶，聽完又聽，聽完聽。好啦，俱舍、婆沙同埋六足、阿毗曇咧，即係說一切有部嗰啲啊。由於佢之前喺迦濕彌羅好多個國家咧都聽過啦，即係一路嚟到呢個那爛陀寺嘅途中啊，凡係見到嗰啲有學問嘅人，佢都跟佢學噶嘛，係嘛？咁所以咧呢啲已經之前已經聽啦。所以咧而家去到呢個那爛陀寺咧，佢只係尋讀決疑嘅啫，即係一路再讀翻，讀多遍。但係咧讀嘅詩中咧就最主要係咩？將佢有疑問嘅地方咧，就請呢個戒賢論師為佢解答。嗱，咁你讀書咧就會咁樣樣喎。首先大致上知道嗰本經或者本論講啲乜嘢嘢先，然後咧就再深入啲去讀多幾遍。仲有啲問題係未搞掂咧，自己就要去喺嗰度啊去探究啊呢啲問題點樣去解決啦。咁然後你先能夠咩？完全咧係通達呢部經論。咁但係你頭嗰第一次可能聽佢幾成，第二次聽多，再聽多啲，第三次基本上全部都聽得到啦。
咁但係咧，然後咧跟住再睇下入面有啲咩問題，你係覺得自己仲有疑問嘅，有疑問你自己再向嗰方面去發掘嗰個答案，或者係請教啲人。咁嗰個時候就係尋讀決疑啦。嗰個你學經論嘅方法就係咁樣樣。第一次你未必去祈求話100% 要識晒嘅，但係你第二次、第三次就一路再深入啲去理解。好啦，再除咗佛學之外咧，再兼學婆羅門書啦。婆羅門譬如話啲咩吠陀經典啦、奧義書啦，仲有其他咩六派哲學啊、勝論派啊、造論派嗰啲啊，仲有咩咧？正理學派係邏輯嗰方面嘅嗰啲全部都要讀嘅。所以係要博學多聞，各方面都要學，唔係淨係局限喺佛學方面。好啦，如是鑽研諸部啊，諸部即係咁多個學系啊，同埋學梵書。梵書係婆羅門教嗰啲。梵經5歲啊，5歲即係5年啊，5年喺那爛陀寺啊學咁多嘢，5年就咁多嘅重要經論啊，咁先為之係咩咧？而家係高級學院畢業喎，即係應該係研究院畢業啦，係嘛？就唔係一般嗰啲本科生咁樣嘅程度，而係研究院嘅程度啦。5年先讀完喎。所以你哋諗住咧，讀書咧係一個好長遠嘅計劃嚟㗎，唔好諗住讀2-3年就你一定會讀到嘅，2-3年讀啲好皮毛嘅嘢嘅。10年8載讀佛法都係好皮毛咋，只係。然後你係其實打算係咩？終身學習，最好係終身學習。仲再有一個意願就咩？多生多世去學習。咁所以你唔使覺得好壓迫感嘅。如果你諗住多生多世學習咧，今世學得幾多咪幾多咯。根據你嘅機緣、你嘅緣分，遇到呢啲老師可以教你呢啲，你咪學呢啲咯。然後你自己揀一個你比較有心得、比較中意嘅，你花多啲時間落去嗰個學科。但係你要兼學埋其他嘢，唔好太過局限自己嗰個學科。咁你會打開你嗰個眼光嘅。同埋好多學科咧係會有互相咩相輔相成嘅。有啲地方你喺呢一個學科諗唔通嘅嘢咧，你通過另一個學科咧，佢可以啟發你了解點解可以咁樣樣，所以係有幫助嘅。嗱，咁所以咧嗰個時間啊係要花好長嘅時間，佢要好有耐性去學，就唔好諗住1-2年會好叻咁樣樣。我有啲學生咧，佢好勤力，一學佛啊好勤力。不過佢好勤力係因為咧，佢學佛之前都見過一啲咩啊，一啲靈感，即係話啲靈驗嘅嘢出現，所以令佢去學佛。嗱，因此佢好勤力啊，因為佢見過嗰啲佛菩薩，好勤力到咩程度咧？佢10年左右得啦。呢個係我見最快嘅一個學生，10年到佢都已經可以搞掂。咁而家都學得好好嘅。其他啲都多數好難喺10年可以有成就噶啦。老師啊，我有啲心向地藏菩薩，咁樣我應該由點樣開始？你係修地藏菩薩嗰個？而家我好想學地藏菩薩啊！即係個道理啊！咁你平時有冇多誦嗰個地藏經啊？我有睇，唔好哦，你睇，你又一方面睇佢嘅意思啦，呢一方面就最好咧就成日誦地藏經。咁咧誦地藏經咧，你同呢個菩薩佢嗰個修為啊，你多啲感覺下先，感覺呢個菩薩啊，佢平時係點樣度眾生，點樣去嗰個慈悲嘅性格啊，佢點樣樣可以幫到其他人啊，佢好多品都會教你點樣做噶嘛。咁啊介紹好多，咁你首先多啲去誦呢個地藏經先，做得幾年先啦。你意思即係地藏菩薩本願經？係啦，冇錯啦。咁你慢慢會有好深嘅感覺嘅，同埋佢會幫助你消除好多業障嘅呢個經典啊。咁然後你就唔好淨係學地藏經啦，因為地藏經其實都係宣揚緊大乘菩薩嘅思想，咁所以你學翻啲大乘經。咁當然阿含經嗰啲要學啦，即係佛陀基本嘅教你要學。咁你就喺嗰個學理方面再充實翻你對呢個地藏菩薩嗰個菩薩道啊，佢嗰個意義咧，你會感覺更加深嘅。咁然後你再慢慢自己探討下，你邊一個學科係比較適合你。咁但係你既然你中意係地藏菩薩嘅，即係同佢有緣啦，咁你首先係讀好啲個地藏經先。地藏經好靈驗嘅喎，所以好鼓勵大家多啲去讀啊，多啲去誦。尤其是如果係幫助一啲人去咩超度啊，最好係誦地藏經添，多啲誦。
你係咩緣分，你學下會知噶啦。你而家可能初步未必知，慢慢咧嗰啲菩薩會指引你學乜嘢噶啦，多數都係得噶。好啦，咁從此咧就係復往呢個咩咧？伊蘭那缽佛多國，就去到一個迦南。呢個迦南有一個孤山，即係獨立一個山咧。呢個山咧佢係好崇高嘅，同埋咧好陡峭嘅。嗰個環境係好靚，好多花草樹木啊，泉水好清，係一個聖地，靈廟好多，即係好多好多嘅廟宇入面，而感應亦都好強嘅個感應。當中咧，即係嗰度啊，嗰笪地方咧，好多靈廟啦，其中一個精舍咧就有黑檀嘅觀自在菩薩像，係有個觀音像喺度。呢個觀音像咧，個威神特尊，即係特別咧靈驗嘅，嗰個靈異啊，靈異方面好明顯。所以咧好多時咧都有幾十人，或者7日，或者27日。27日即係話咩咧？唔係27，係應該係14日嚇，2個7啊，就絕粒斷障，即係話即係自己完全唔食嘢，就去請其諸願啊，即係自己有啲願望啊，希望菩薩咧實現佢嘅幫助，佢實現嘅願望咧，就用呢一種方式。好啦，咁咧就嗱，咁即係話呢種係一種方法係嘛？如果你真係有一個好強烈嘅願望，希望達到咧，你可以用呢種方式啦。咁不過我諗就唔好太長時間啦，到時捱唔住就麻煩，或者對健康有損傷亦都唔好。咁但係表示一種誠意咧，一日一夜我覺得 OK 嘅，我覺得係應該去抵擋得住嘅。太長我諗就未必適合。總之都係表示一種誠心啦，一種齋戒咁樣樣。咁心殷智者咧，即係話好虔誠啦，好殷重嘅咧，就會見到菩薩具相莊嚴，即係嗰種啊32相嗰種威嚴咧就會出現喎，而且威光朗現。通常會見到好光嘅嗰啲菩薩出現嘅時候啊，佛菩薩出現嘅時候一定有光嘅，同埋啲光好柔和、好透徹、好純淨，令到你個心都好乾淨嘅、好清淨嘅。咁咧就由檀像中出嚟喎，呢個係黑檀嘅，用檀木去雕刻噶嘛。而家喺嗰個檀像嗰度咧就走出嚟咁樣樣，就慰喻其人，即係安慰個人，就咧與其所願，即係話咧佢個願望會實現嘅。所以咧，由於咁樣樣咧，就係咁見啊，索有人啊，好多人咧都嚟呢個廟宇度去禮拜嗱，所以歸者愈眾啦，即係歸依呢個觀世音菩薩啊，好多人。咁咧其供養人啊，即係話負責呢個寺院嘅人咧，就驚來者啊，即係有啲嚟禮拜嘅人咧，就係笨污專異，即係風塵僕僕咁樣嚟咧，就驚啊會係污染咗呢個菩薩像。所以咧就喺菩薩像嘅四面啊，就大約有7步嘅距離咧，就係咧樹木勾欄，即係有啲欄杆圍住啦。咁啲人嚟禮拜嘅時候咧，只能夠喺呢欄杆以外，唔能夠走入咗去嗰個欄杆內嗰個菩薩像。而所奉嘅香花咧，就只能夠搖散喎，即係離遠到咩散花。但印度係興散花嘅，就買啲花咧串起之後咧，就係咩啊拋上去咁樣樣。嗰啲花係其實係一個花環嚟嘅，咁咧就係咧，如果能夠咧套住喺菩薩嘅手，或者掛咗喺嗰個手臂度咧，咁咧呢個咧表示一個吉祥嘅象徵，同埋咧多數咧能夠咧係達成你嗰個願望嘅。嗱，呢個就係嗰度嘅習俗。咁玄奘法師亦都去到呢個地方，咁咧就買咗啲花。嗱，買咗花之後咧，買種種花喎，咁然後咧穿之為蔓，係嘛？蔓即係一個花蔓。然後去到呢個菩薩像前咧，就至誠禮讚。禮拜嘅時候仲有讚喎。呢個儀式啊，當你禮拜佛像啊、菩薩像嘅時候咧，最好咩？最好講翻幾句啊。譬如話你禮地藏王菩薩咁樣樣啊，你咪可以用翻地藏經前面嗰啲像啦嚇。啟首本願淨心地，無盡佛座大慈尊。南方世界永香雲嗰首頌啊，每次禮拜嘅時候你可以誦呢個，咁咪幾好咯。就有禮有讚。好啦，咁咧就向菩薩啊跪發3願，發3個願。第一個願咧就係希望自己學成之後啊，還歸本國，得唔得到平安啦？可唔可以平安返國咧？如果平安嘅話咧，希望個花可以套住向咩啊？掛響佢嗰個尊像嘅手。第二咧就係第二個願望，就係如果我所修嘅福慧咧，希望能夠生到呢個啊兜率天宮啊，都市天宮，服侍呢個能夠侍奉呢個
慈氏菩薩如果能夠如願嘅話咧，希望呢個花環能夠冠掛尊嘅雙臂，即係尊像嘅兩個手臂。仲有就係聖教話，即係佛教話咧，眾生界入面咧有一部分嘅人係無佛性嘅，即係唔能夠咧修行成佛嘅。玄奘而家懷疑自己唔知有冇，其實佢都唔使懷疑啦，佢咁大嘅決心。但係如果我有佛性，同埋我將來可以修行成佛嘅咧，希望呢個花環啊貫穿向佛嗰個菩薩尊像個頸項頸嗰度。咁阮額咧即係虔誠咗講咗呢個3個願望之後，就用個花嚟搖散咯，即係拋上去咯。咸得如願啊，即係全部都能夠咩如願都係掛到喺咩菩薩嘅手臂尊像啊嗰個頸項。玄奘法師咁高大，可能真係頭攬手。不過佢可能因為佢高，所以佢拋嘅時候咧，佢好容易係可以掛到嗰個尊像。嗱咁咧，而家實現咗佢嗰個願求啊，即係全部都響佢手啊、臂啊、頸嗰度都掛到啦，所以歡喜無量，好開心。玄奘法師好開心。咁佢跟住即係跟咧嗰啲同佢一齊禮敬嘅，同埋咧守呢個精舍嘅人見到咧，個個都彈指烏足啊，即係個個手舞足蹈啊，好開心。大家都一齊好開心，見到有個人，即係好少見到啲人可以頭3次都可以去到達到呢個咁嘅目標噶嘛。佢話未曾有也，即係從未見過啊。玄奘法師可以做得到。係當來啊，佢話如果你當將來成道啊，希望你記得我哋今日相遇嘅因緣啊，即係我哋大家一齊禮呢個菩薩。佢話先相道義，印度人好中意咁樣樣。嗱，我哋曾經見過，我哋又遇到呢個咁嘅殊勝嘅機緣啦。嗱，將來你成道之後咧，首先到咗我先嘅，成日都係咁樣樣。你見佢哋係嘛？不過呢個啫，呢個亦都講咗咩？玄奘法師嗰個心願啦，係嘛？心願就係還國聞法，另外就係來世希望生咩？生呢個兜率淨土。另外希望係自己有佛性，可以成佛嘅。咁而呢個觀世音菩薩亦都係表示咗咩咧？佢個願望可以實現咁樣樣。我哋今堂講到呢度。